Welcome to the Girls Girl Club。Hi。 Hello。你今日好 grand 喎，你着咩啊？呢個我呢條係 Lioness 嘅裙，我買咗兩條，有嗯藍色同埋呢隻色，我都幾中意。佢啲衫啲嘢都幾好喎。不過我覺得佢啲 size 偏大。哦，你呢件都幾靚喎。係啊，我呢件係 Mashkey，係一個好似英國牌子係咪呢？外國牌子嚟嘅。邊個 Mashkey 係啊，我都幾中意佢哋啲衫嘅。哦，我知邊個，我都成日喺佢哋買裙過，佢啲裙係like 係咪英國都幾靚，唔知澳洲定係咪咧？係咯都幾靚，唔知澳但係洲定英 like 國唔太貴，like 千零蚊咁樣嘅，有好多咁樣嘅價位 range 嘅，係啊，即係佢好多唔同嘅 style 嘅。係有啲 everyday 又有啲，actually 我成日着嗰套sport bra 咧就係佢哋嗰度買嘅，個耳環都幾靚，幾襯你。我戴呢啲應該會好成熟咯我好耐冇戴，呢個係 Vivienne Westwood 嘅，keep 得幾好喎，係幾靚。不過我覺得而家啲 trend 開始興翻啲 vintage 嘢啊，即係啲舊嘅嘢啊，冇錯。我覺得而家拎翻出嚟戴都幾靚。係，不過我本身都中意啲 vintage 啲嘅 style 嘅，我覺得。好啦，我哋翻返去我哋嘅主題先啦。我哋今日會講啲比較，可唔可以話 juicy 少少嘅嘢呢？你講下我哋嘅主題係講咩我哋今日呢個主題係講 single。 ？Yeah，especially being in your 30 30s 歲係啦嘅 single 嘅時間係啊，因為最近其實都好，即係我覺得呢一段時間或者上年咧，好多人都 engage，亦都有好多人都回復單身。最近都有呢一個現象，不如探討下呢一個話題啊。Being single 喺你後生可能18、22同30歲之後咧，其實嗰個心態咧，尤其是都幾唔同噶。你覺得咧？你身邊有冇啲 friend 係都 like back to single 咁樣？都有㗎，即係我覺得30歲之後係真係難啲咯，因為個 pool 又細啲啦，大部分可能即係可能，我覺得香港嘅適婚年齡係唔係我覺得而家好似比較多啲人晏啲結婚嘅，但係我覺得亦都有一紮係即係一早就可能28歲啊，28至30頭呢啲時候已經結咗婚啦，咁嗰個其實個鋪剩翻落嚟都唔係好多選擇咯，我覺得。都係。亦都有啲男仔係即係剩翻落嚟，一係就要求好高，一係就自己有啲問題。係，因為我都聽過呢個就係如果你即係尤其是男仔啦，如果你30尾咧都仲係 single 咧，就應該係佢有啲問題咯。即係成日都聽啲女仔咁樣講話，如果佢38、9都仲係 single 嘅，咁佢一定係有啲鉗位咁樣咯。即係好少 percent 係佢應該係即係好要求好正高，好正常，非常之好嘅所有嘢都，但係就非常之高要求，所以就遇唔到。係，不過呢個我哋都即係我覺得都我會咁諗，就我覺得應該都一定有好嘅，都仲有好嘅，即係唔一定係即係 single。其實有陣時當你完結咗一個 relationship，it doesn't mean that 一定係其中一方有問題，可能係即係大家唔夾，或者係去到唔同嘅 stage 係有唔同嘅追求啊，或者係人生有唔同嘅意義，都可能係會形成呢個局面嘅，都要正面翻少少嘅。冇錯。係啦，咁但係都真係都聽好多係女仔係好少有得揀咯，即係尤其是喺香港，即係可能好多，即係可能我都聽過有啲比較，就係正係可能37、8歲嘅男仔都有講過啲朋友咧，就係話其實如果而家呢一個30之後嘅女仔單身咧，其實可能真係要諗下要去外國去擴展你個 market 咯。竟然啊，因為我覺得咧，我聽到我啲朋友講咧，係我比較少聽到男仔30幾之後係覺得少選擇，因為唔係女仔，女仔要揾女仔係啊，即係女仔要女仔擴展係啊。我頭先聽到你講男仔，所以以為你講男仔。個男仔覺得啲女仔如果30歲之後咧，就要擴展佢嘅 market。因為本身香港呢個地方已經係女多男少啦，咁好多有一紮又結咗婚啦，咁跟住我覺得女仔都係越嚟越大個嘅時候，你越知道自己想要乜咧，你更加唔會 lower 自己個 standard 咯。同埋我覺得而家都真係網上面都幾多，即係而家呢一個 generation 啦，即係都幾係嗰種。
即係唔好逼自己一定要Gen Z 係啦，啲咁樣，即係自己都 OK 啲係啦，啊係咯，即係嗰啲咁樣咯。我覺得呢個好似最近係有個 trend 嚟嘅，即係我覺得being single，我覺得係喺而家呢個新世代咧，我覺得係可能以前嘅傳統社會嘅諗法，可能somehow負面係會多過正面咯。即係可能以前係啊，即係以前可能會覺得哇嗰個人 single 喎，咁你仲未結婚啊？係啊，你又唔得啦咁。係啊，即係可能係會 negative 啲，但係其實而家新嘅世代嗰個社會嘅嗰個模式係轉咗咧，可能係而家 single 咧係一個趨勢係你可以更加活出你嘅人生，即係比較 positive 啲咯，即係帶向一個 positive 啲嘅一個 change 咯。同埋最近咧，我唔知大家都有冇睇係非常之引起爭議嘅一個 Vogue 嘅 article 咧，就係講 Is having a boyfriend embarrassing now？我都有睇到嗰個封面。係早排係好 hit，即係好多人都有唔同嘅聲音啦。即係咁，其實基本上呢一個 article 講嘅嘢咧，就係類似講話其實而家個趨勢就係好唔同，即係可能以前咧大家都會好高調去 post 自己嘅男朋友喺 social media 度啦。而家係有個 term of soft launch， 咩為之 soft launch 咧？就係你 post 一張相，係可能係你拖住隻手，淨係睇到隻手。你睇唔到個男朋友個樣，即係唔知係邊個嚟嘅。係啦，又或者係你結婚嘅時候咧，可能結婚都睇唔到個新郎個樣嘅喎，即係所以即係呢個係一個 trend 就係話而家咧我哋係唔會好高調去 post 自己嘅另一半，尤其是男朋友。咁然後仲有可能係你有啲人。即係可能佢個 article 都有提及到，可能有啲 followers 其實唔中意嗰啲網紅 post 佢嘅另一半，大家都會有講起女性主義啦。咁人哋都可能會覺得點解無啦啦呢個 IG 會變到咁 boyfriend，即係咁多男朋友嘅？即係可能啲人會唔中意。仲有其實佢講嗰啲都幾長嘅，咁但係可能即係社會就出現咗兩個聲音，就係一個聲音就係yes 我好 agree， 就係覺得其實而家單身咧都係好好嘅，好 enjoy，即係。唔一定係要追求一個戀愛嘅生活，或者一定要拍拖咧先係開心嘅。咁而另一個聲音，我哋女仔拍拖有男朋友都好開心啊！即係點解一定要講到 having a boyfriend 係一件唔好嘅事？其實都可以有好好嘅即有一個咁樣嘅聲音咯。咁你覺得你聽完你覺得係即係你係點樣諗咧？我覺得兩個都有各有各嘅即係好處。或者我覺得我值得去睇深究嘅嘢，不過我覺得 at the end of the day 其實個個都係一個自己嘅 feeling，我就覺得我已經過咗嗰啲好細個好中意高調地宣揚男朋友嗰個 age 咯，我覺得所以我又你都唔係本身好高調嗰啲嚟㗎嘛？咁我 from time to time 以前都有會 po 下，即係都我覺得我都有高調過嘅 moment 嘅，即係可能你嗰陣時未識我，即係可能再細嗰啲，但係我覺得係而家唔同，我覺得而家主要個趨勢係女性主義好強啦，同埋即係自我自己嘅，即係好 focus on 自己多過其他嘅 relationship 咯。咁我覺得可能太多而家嘅。之前即係好多嘅 relationship 都係 end up 都係女仔都係傷心啊，即係都係好 sad 啊，咁即係就會去到一個位就有一班人就會出嚟就會講即係要 focus 喺自己做好自己先至 ready 你先去拍拖。其實拍唔拍拖都冇乜所謂，最緊要自己開心，有朋友有屋企人有事業嚟。即係已經好好，我唔想去 lower 我嘅 standard 去就為咗要拍拖，為咗拍拖而拍拖，因為好多時候我覺得有呢啲女仔之所以即係出咗一班咁樣嘅女仔出嚟，就係因為佢哋可能一路拍拖嘅時候，即係都真係唔開心咯，同埋即係如果我本身個生活個 level 個開心指數係咁樣，咁點解我要 low？如果呢一個冇揾到一個人係可以 match 到我同我一齊咁開心，或者增加我嘅開心程度，咁我點解要拍拖咧？所以我諗我兩邊都明白咯。係，我都覺得係即係冇話一定好 extreme 兩邊，即係我覺得兩邊都有佢嘅可取之處嘅。咁而我覺得佢最好，其實佢個 article 都冇話偏向，即係話其實係咪 having 即係佢都係一個問題，is having
個 boyfriend 係一件尷尬嘅事，即係佢都冇話偏向邊度嘅。咁但係佢最尾嗰段咧，我覺得係都幾好，就係佢係講翻其實而家 being single 咧，其實係已經係一件唔係好似以前咁差嘅一樣嘢，因為可能以前啲人覺得你 single，就算 even 即係 Vogue 係一個即係外國嘅雜誌啦，咁其實佢都係 supposingly 同亞洲嘅社會嘅觀念應該都幾唔同啦。但係佢哋都有講到，其實以前如果 single 咧，啲人都會覺得你一定係之後就係住一間老姑婆屋，跟住就養隻貓咁樣就算啦。咁但係其實而家咧就係已經唔係咁啦，大家已經係追求一個自己單身都係一個更加好、更加精彩嘅狀態。Instead of 一定要好似你啱啱所講，委屈自己去 lower 自己嘅 standard，去有一個為咗就係一段關係咯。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呢個 article 都係一個幾好、幾得意嘅嘢，就係你睇到而家個現象係。原來喺個 dating 嘅 scene 入邊都係有幾唔同嘅轉變咯。Go back 翻 to 即係香港嘅 dating scene 咧，我就都真係好似開頭所講，我真係聽好多就係當好嘅男仔咧，都10個有9個都已經結咗婚啦。但係咧，亦都有我都想講喎，就係亦都有聽咧，就係其實咧你30歲前即係20幾歲結婚嗰啲咧，好多都炒車。係，我都有啲朋友係即係30歲已經結咗婚，跟住之後30幾歲離咗婚，然之後再喺30幾歲再結咗婚。我都有遇到啲即係咁樣嘅朋友，即係所以我都覺得我情願如果揾唔到啱嗰一個人，無論嗰個人條件幾好，無論嗰個人對我幾好或者幾夾，如果嗰個人係唔啱嘅話咧，我都唔會因為想結婚而因為呢一個原因，好啦，我嫁俾你啦咁樣。但係以前係會比較多呢一啲將就咯。我覺得以前女仔係冇擺得自己好低。即係以前係即係真係呢個社會嘅壓力係真係好大咯。即係女仔一定要喺呢個時間結婚，呢個時間之前你唔結婚咧，你就嚟係老姑婆或者你就係你冇人即係你要冇人，你一定係有啲問題咯。所以即係咁樣，但係係咯，我就覺得即係。如果唔啱我唔會，我情願冇咯，即係 it's okay。都係，即係我覺得尤其是香港，即係好多標籤嘅，即係好似之前即係有好多節目都會話你係剩女、港女或者係即係總之係有好多 terms 標籤係令到呢件事係一件好差嘅嘢，係從而你就會即係 if 你已經係仲要過咗30歲之後，其實嗰個隨住嗰個 demand and supply 即係嘅唔平均。係會令到你好焦慮咯。最大原因我諗係身體上面就係即係好誠實，就係身體上面就係因為要生小朋友咯。即係我覺得最大嘅原因係因為咁。咁但係而家呢個年代係即係可以 buy 到女仔一啲多啲嘅時間就係雪卵啦。咁所以我覺得有咗呢一樣嘢，所以啲女仔都可以延遲多少少佢嘅即係可以再 safe 適婚年齡係啦，可以再 safe 啲咁樣，咁就。可以再揀下咁樣咯，即係唔開心嘅就真係唔好試，唔好嘥時間啦。咁就即係情願 move on， 做好自己，去即係 prepare 好自己先至再去繼續。係咯。我覺得而家都少咗啲女仔朋友係一個接一個咯。細個好似多啲。都係即係啲係完全嗰個 terms 叫咩啊？無縫接軌。係啊，真係好多身邊好多朋友都係做到無縫接軌。我有冇試過無縫接軌咧？咁都我細個有嘅，即係1個月之後就可以同第二個人一齊。以前中意一個人好似簡單啲啊。係啊。直接簡單，同埋以前係唔係。即係乜都做晒之後先至咩咁，以前係即係好漸進式係我中意你，我哋咩叫乜都做晒？即係出去睇下戲，拖下手，然之後你要唔要做我女朋友，先至錫下你，然之後就you know do something else。咁但係而家個感覺好似係跳過晒啲 step 就，所以嗰個無縫就有啲難即係就有啲難啲咯。而家係即係跳晒 step， 乜都試晒，唔啱喎，next bye 咁樣，即係就咁樣咯。個 trend 都唔同咗。都係嘅，我可能未必會想係即係要拍拖接拍拖嘅呢個節奏咯，因為
我覺得始終即係大家年紀越嚟越大啦，尤其是女仔，我覺得比較成熟少少，係比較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完咗一段關係嘅時候咧，其實你30歲同你20歲真係好唔同嘅。你20歲你識到第二個男仔，你覺得哦，喂幾啱 feel 又幾好傾咁樣，我又覺得佢幾靚仔喎，咁喂可能就已經中意咗沉咗船㗎啦咁樣。咁但係大個咗，其實你真係會睇好多唔同嘅。比較現實啲嘅嘢，唔係講話啊錢，唔係講緊係啲乜嘢，而係你哋兩個個性格係真係夾唔夾？同埋價值觀咯。係啊，個生活模式係大家係可唔可以係磨合到嘅，重要過你當一刻嗰下嘅激情或者你個 feelings 咯。咁所以係而家係即係反而 being single，你可能係會更加多時間同埋更加多，即係你個人係更加 calm。去睇到呢一件事，因為你無縫接軌，你其實你基本上冇一個空間俾你去喘息，就係、我其實我係有自己嘅時間去處理，其實我上一段關係究竟有啲咩不足，或者係點解唔成功，或者係咯，即你冇呢一樣嘢咯，你反而就係將你個 focus 你個重心 distraction 變咗做第二個人咯，變咗做戀愛腦咯，然之後就追住嗰個 high 咯，即係嗰個戀愛嗰個 high，然之後就一路就唔成功咯 keep 住。你就覺得我呢個俾唔到我嘅，我就揾第二個俾，但其實冇諗過可能有啲嘢係你內在自己都係嗰個其中一個問題咯。係咯，又或者內在都可以俾到自己嘅，咁、你就會變咗你下一段關係會更加好咯。係咯。講下有啲頸渴，我哋飲杯嘢先啦。好啊，我哋整啲咩今日？我話呢個係其中一個朝頭早都幾中意飲嘅嘢，我覺得飲呢個係一個 detox 嘅一個 juice 啦。咁我覺得我飲咗一排，我都幾明顯覺得皮膚好咗啦，個人白淨咗啦。咁我親身試過，我覺得真係幾好嘅。日日飲定係咩㗎呢個？我隔一排咯，即係可能一個禮拜你當我會飲4次咁樣咯。咁啊，有時飲多就飲，唔趕時間都就唔飲咯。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我幾中意嘅一個 combo 嚟嘅，咁我就想試下。同埋我其中最近都好中意嘅一個呢個係一個菜粉，有啲 probiotic 喺入邊嘅。呢個係我朋友介紹嘅，因為我點解會發現呢一個咧？就係香港應該係冇得賣嘅呢個。點解我發現咧？就因為我朋友個爹哋咧好後生，佢係一個日本嘅 mix 嚟嘅。咁佢咧就都大年紀㗎啦，但係佢係 keep 得非常之好。係啊，仲要佢係一個日本加德國嘅 mix 嚟嘅。咁如果冇記錯嘅話，所以我就話：哇！你爹哋 keep 得咁好嘅，跟住佢就同我講話，佢爹哋就做咗個 brand 就做呢樣嘢嘅。咁所以我就試咗幾耐咧？我試咗1個月到啦。咁我覺得呢個係真係幾好咯。咁佢係一個菜嚟嘅，咁你可以，我就中意加落啲菜嘅嘢飲到，或者其實佢話溝水飲都得嘅。我有時如果整唔切呢個咧，我就會直接溝水飲咯。咁我覺得呢個係幾好嘅，即係譬如我通常朝早咧，因為 probiotic 係啊，我就咁用凍水咁樣溝，跟住之後就飲咯。咁我就覺得去廁所幾好，跟住覺得個人氣色幾好咁樣咯，所以我就 keep 住飲，所以我就想介紹下呢個。等我都試下先，我都未試。佢好似仲有出一個叫做唔知菠蘿嘅。I like 菠蘿。菠蘿嘅咩咧？佢係嗰啲叫做咩？即係幫你 digest 嗰啲叫做咩？酵素。酵素係啊，所以我都想試，有機會我都可以買嚟試下。係。我都係嗰句唔係廣告，唔係廣告，係啦，所以。件衫唔係好方便。咁我幫你搞，我嚟。我可以幫手切嘅。我着錯衫，我唔應該着啲咁嘅衫。我開到。諗住靚啲，點知係得。好。呢個就點樣啊？首先係咪要切咗啲？你切咗檸檬先啦。好。咁個檸檬我洗乾淨㗎啦。OK。咁我通常會切幾塊咯。OK。咁我連埋個皮。OK。2塊咯。好。唔要粒核咯，嗬。係。OK。可以擺落去。然後咧？蘋果喺度。使唔使批皮啊？係喎。批一批先啦，批一批先。係咯。咁我都可以講，咁我講下咯。即係咯，同埋啱啱即係我哋都有講到話，即係其實發現個模式越嚟越唔同啦。其實即係而家個社交方式咧，我覺得都最近都喺 IG 都見到幾多，就係而家係好多俾你識朋友嘅機會。
即係唔一定係講話係除咗拍拖 dating app 㗎。之外，係啊，即係唔一定係拍拖嗰種，係真係好多唔同。因為最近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就係、其實有好多得大家都好喜歡標嘅，就係 community 啦。咁而 community 咧，佢有好多我睇到有好多唔同嘅，譬如係有玩 pickleball 啊、跑步啊，即係嗰啲叫咩 running club 啊，即係又或者係而家好似好多人係中意喺呢啲渠道去。係啊，即係以運動啊，又或者係 coffee rave 啊，我其實都覺得幾 interesting 幾好喎。咁得意？係啊，有嗰個即係喺 cafe 度下晝 rave 咁樣咯。跟住可能又或者係我有見到之前泰國係話朝早去蒲嘅，即係落 club 但係朝早咯。朝早。係其實係我都想試下咯，即係呢啲係好多唔同嘅呢啲模式咧去識朋友。咁我覺得都幾好啊，因為咧即係以前其實你冇咁多機會，即係可能好多女仔第一時間就話我都唔知點樣識男仔，或者係我都唔知點樣識女仔。即係我平時平時嘅生活就係唔係返工就係喺屋企，或者係約朋友。基本上你除咗 dating app，即係你識嗰幾個 dating app 之外，你係冇咩機會去揾到你覺得好質素啲嘅另一半。但係好似 dating app 都已經啲質素，即係都有啲變咗，好似有啲好大有一橛嘅人係想 for 即係約炮。係咯。都係嘅。我諗咁最大嗰個 app，大家即係最早嗰個 app 就應該係有聽過，就係比較係嗰個目的係啦，即係嗰個目的多啲咯。咁但係我唔知咧，我唔知係咪其他 app 都係咁咧。好似咩 Coffee Meet Bagel 同 Bumble 好似就少啲啊。認真啲啊嘛。認真啲。係咯，咁係咯，呢個就即係，但係就即係呢個就係本身大家最方便嘅渠道就係 dating app 咯。但係而家就出現咗呢一啲新嘅一啲模式，我覺得都幾好。係我諗起之前有一個係出嚟飲咖啡嘅，係嗰啲嗰個叫咩咧？我之前好似 send 過俾你嘅嗰個。Never stranger。係啊。係咪咖啡定係唔係一個一班人一齊玩？佢係有唔同嘅，佢係有一啲有唔同嘅 event 嘅，有啲 event 就係你係咪想試啊？好呀好，你講啦。佢有啲 event 係做即係 coffee 一約好，即係可能 book 咗一個 coffee shop，然之後好多人就出嚟，即係咁佢會 prepare 啲 game，咁大家可以一齊玩，咁識大家，識下朋友，識下人咁樣。我見到香港都有啊。係佢好似係佢嚟咗香港，即係佢可能我諗佢好似原本佢應該係一個新加坡嘅組織啊，係組織係一個新加坡嘅 brand 啦，跟住佢後尾就落晒佢啊呢個。係啊，我中意青瓜。跟住之後就嚟咗香港，跟住後尾就有唔同嘅 event，咁我就見到有嗰個就覺得幾 interesting，我都覺得即係咁樣嘅方式識人都幾好咯，去 expand 下，唔使咯，expand 下自己個 circle 其實都幾好咯。係啊，呢個我哋可以落咗嗰個粉先。OK，即係個 cam 唔使落住。OK。一驚佢會頂住。好。係啊，因為我同埋我見到其實而家咧，即係新開，我見到有啲 coffee shop 都開始做呢一樣嘢咯。即係其實除咗係一個識嘅機會，其實都係一個商機嚟嘅，幾好嘅商機。我覺得都係，因為一嚟就係要 confirm 一大班人啊嘛。係啊，我哋其實都要搞一啲女仔嘅 community 嘅活動啦。係喎，其實都可以喎。如果大家有啲咩想玩嘅話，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係咯，女仔嘅 entrepreneur 一班咁樣傾下偈，互相點樣可以合作，可以而家都個 trend 都幾啱。所以你睇下講下 relationship，我哋又翻咗去嗰度，而家咪就係個 trend 咪就係咁樣咯。係啊，因為我哋其實女仔唔一定要，而家就係呢個社會話俾你聽，唔需要一定要拍拖先係你嘅人生最重要嘅嘢，就係 girlfriends。其實我睇到好多 post，girlfriends 其實係對你個 heart 係好過 boyfriend。個心情係用得勁好過男仔係嘛？係啊，即係 Twins 嘅歌都有講啦，其實朋友仔感情係仲好過男朋友嘅有陣時。所以諗住唱出嚟。我諗咗一陣嘅，但係都係算啦。係啊，所以其實係咯，我哋可以做一啲女仔嘅 community 嘅活動，就係出嚟講下，唔一定講情情塔塔，可能就係講點樣去講事業咯，點樣去做到自己想做嘅嘢，或者 passionate 嘅嘢都係。It's fun. Being single is also fun. 係咯。同埋我覺得 being single 其實有時候唔係淨係拍拖，男仔可以擺啲 care 落去，唔係淨係男仔女仔咯。其實味有啲紫菜味 feel 咯。係啊，即係佢唔係淨係男仔女仔咯。其實係即係 being single 係 you be able to do what you want。即係因為你一拍拖，好多女仔都會
好自然嘅，就係會即係以男仔為先，即係乜都男朋友今日放假喎，我就陪咗佢先陪佢啦，我就唔做自己嘢啦咁樣，即係永遠都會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啦咁樣。咁跟住但係你單身嘅時候可以執晒落去。OK， 哇好 OK， 差唔多咯。好，生唔生得埋咧？我唔知咧，就咁樣呢個執落去。OK 攞啲水先，因為比較多嘅。平時我可能唔落水，我中意結啲都得嘅。不過我不過你 OK，夠啦。我哋可以係落住先，因為等佢水啲，我驚使唔使要啲布啊？我真係勁襟事大佬。OK， 有水 OK 嘅，你要撳大力啲撳落去係。你幫我 hold 住個呢個得唔得？係。哇！我而家好似咧扭嗰啲船咁樣。誒 OK， 好。即係呢啲嘢都係交翻俾佢。我哋整完啦，可以試下先。不過如果你中意甜嘅咧，中意飲甜，因為我淨係落咗一款生果，所以咧就應該唔係太甜嘅。我要男朋友嚟。OK， 好。係咯，所以講翻啱啱啦，拍拖咧就擺得太多時間喺男朋友度，就冇得做自己嘅嘢，同埋所以單身咧其實真係可以好 focus 喺自己身上咯，即係唔係淨係拍拖唔拍拖，即係因為第時你就算拍拖結咗婚，其實你冇咁多時間 focus 喺自己度噶啦，即係我覺得邊單身係好似尤其是你30之後啦，30幾啦，即係 it's almost like 你最後一個 chance 去 fully commit。Only focus on 自己度。係，呢個都係我覺得係好領悟到。我哋不如試下先啦。Cheers。佢呢個唔甜嘅，因為我就盡可能唔好咁糖。但係如果你想甜啲咧，你可以落呢個糖嘅。我覺得個味咧係我唔係覺得佢唔甜咯，係太青，有啲苦咯。有少少苦咯，因為可能係個檸檬皮。It's good for your skin。所以我就覺得，如果你覺得好，因為我就冇落糖，咁但係我拎到咁開添原來。如果你想有啲甜味咧，你可能會冇咁咩嘅。你可以試下加呢個。但我唔使加甜咯，即係我覺得甜係 OK 咯。但係如果甜你就冇飲到個苦味咯。試少少咯，咁加少少。係因為我真係都覺得呢一個係好深深地領悟到，同埋我又睇到好多唔同嘅即係 reels 或者 article 去講呢一樣嘢。before 你結婚啦，即係人越大，大家有唔同嘅 stage。其實你之後可能我當你係想結婚生仔嘅，咁你之後其實係好多時間都係同你嘅另一半或者係同你嘅屋企人咯。咁所以真係你 single，尤其是你30歲之後咧。你知道自己想要咩，係一個我覺得係即係而家可能因為已經30歲啦，我覺得呢段時間係一個最好嘅 for 女仔最好嘅一個時段咧。其實係 being single 係一件好 freeing 嘅事咯，即係你可以係好完全做你自己想做嘅嘢，好了解你自己想做嘅嘢，亦都係所有嘅時間同埋重心同埋專注都係擺喺自己度，咁你就可以係即係更加做到你自己想做嘅嘢。同埋你去到30幾歲呢個年紀，我 assume 你應該會有翻少少經濟能力咯。即係你以前20幾歲想做嘅嘢，都未必可以咁 freely 就做到。但係而家可能因為咁多年嚟嘅積蓄啊、做嘢嘅嘢啊，所以令到你會而家係可以唔係淨係得諗法咯，你係可以直接去實行咯。題外話，可能我唔係好中意個 salary 咯，但我覺得係健康嘅。即係我覺得成件事係健康，我覺得係即係我幾中意佢本身嘅味，可能係爭西芹咯。但係呢個係一個好 personal 嘅。係，我覺得你可以唔落西芹。我自己就幾中意西芹嘅，所以咧就你可以唔落，其實唔落西芹都得嘅。我咧就通常都冇話平時整呢個汁咧冇特別話要有啲咩落去嘅，但係通常檸檬
就係蘋果一定會有檸檬同蘋果，就係通常係一款生果加幾款菜咯。咁啊或者可能你兩款生果啦，有時會加啲火龍果咁樣咯。咁啊、菜就係睇下雪櫃有咩菜，有 kale 可以係 spinach，可以西芹可以，但係通常都係呢幾款菜咯。咁我可能我可以，即係我覺得唔差嘅，即係佢本身因為始終其他我都係中意嘅味嚟嘅，咁但係可能係純粹個西芹令到我覺得好澀，但係即係我覺得我會為咗健康而飲佢嘅，即係我會為咗我啲皮膚靚啦同埋發光而飲佢嘅。咁但係 go back to 係啦，嗰個啱啱所講嘅嘢就係即係咯，即係嗰段時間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好美好嘅時間，而而家你先開始明白呢一個。唔好真係淨係諗你拍拖先係擁有幸福，其實你自己一個即係都係一件好可以擁有幸福嘅嘢嚟，因為其實好多嘢都係可以自給自足嘅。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可以反映到你真係愛自己咯。因為如果你唔係咁愛自己嘅話咧，你可能個 focus 會係點樣人哋可以俾多啲開心我，就會諗我一定要拍拖，人哋先會有男朋友錫我，咁我就一定會開心啦。但係因為你而家呢一個愛你已經俾到你自己，所以你都覺得唔需要咯。until 有一個人即係可以俾到你嘅愛係更加多過你自己嘅愛咧，咁嗰個人就好 most likely 係會係嗰個人咯。就你根本就唔需要再即係試 and fail 咁樣。係啊，即係你已經唔使再係即係30歲之後，其實已經唔係俾你再試，即係當然你都可以試，但係已經唔係你試嘅一個階段咯。就係你已經清楚你自己想要啲乜嘢，同埋你真係唔需要再 lower 你嘅 standard，就係反而就係好似佢啱啱所講，就係我遇到一個人，如果佢係俾我自己去令到自己開心，係更加開心，亦都係同佢拍拖呢段關係係帶到俾你一個 extra 嘅開心咧，而唔係個開心係佢俾你喎，咁樣咧，咁就係啱咯。而以前你未必會諗咁深入去到呢個位咯。可能第一個感覺都係會覺得，單身我都唔知點樣識人啊，或者點樣。其實而家都有好多渠道，而我覺得 through 呢啲唔同嘅活動啦，除咗你係真係去識另一半，你識好多朋友，學到好多唔同嘅嘢，即係增值自己，然後令到自己可能個社會連結更加 strong 啊，或者係你自己更加精彩一個人生，咁自然你就啱你嘅人就會嚟咯。因為我就好似睇到個比喻，就係講話當你係一個好，你打理到自己個 garden 好靚嘅時候，啲蝴蝶就自然嚟咯。但係你唔係去 chase 啲 butterflies 咯。係咯，you attract，you don't chase。係啦，所以呢一個係我覺得其實就算而家單身嘅30歲單身之後，都唔係一件壞事，而係可以好正面咁樣去睇嘅一件事咯。不過係咯，即係同埋香港咁細，即係 day 嚟 day 去，即係呢個又唔係呢個個朋友，呢個人同呢個一齊過，嗰個人同嗰個有嘢過，即係都幾 complicated 咯。其實即係所以 make it even harder 喺香港去做呢樣嘢咯。係，所以真係要好好地選擇，同埋係啊，同埋都要講 prepare 自己。女仔人生最大嘅賭注，如果係要拍拖的話呢，咁另一半呢，就係你人生最大嘅賭注啦。上網都有睇過，即係人哋話結婚係你第二次投胎咯，即係你係可以選擇嘅投胎咯。你揀父母你冇得揀，但係老公你係有得揀咯。係，所以真係要認真揀啊！因為另一半即係愛情，雖然即係我哋啱啱講話唔係你嘅唯一啦，但係都係佔好大比數嘅位嘅時候呢，你點樣去揀你另外一半呢？其實係好影響到你個人嘅一個健康，無論係心理定生理嘅健康都係非常之影響嘅。冇錯。係咁，所以係咯，我覺得 even 如果睇緊呢條片，即係大家聽到呢個 podcast 嘅時候係 being single，仲要係過咗30歲嘅，我就覺得我嘅感受係啦，就係俾大家其實唔需要咁焦慮，亦都係唔需要覺得自己係咪有問題。咁當然即係都要去 reflect 翻自己嘅即係之前嘅不足啊，或者係點樣啦。咁但係唔好過分，亦都係可以去正面啲去睇，就係其實單身並唔代表你嘅人生唔 complete，亦都唔等於你個人係出現咗一啲好差嘅問題，而係可以好正面咁樣去，反而去
build up 咗去 build up 你自己，打理好你自己嘅 garden，然後等啲好嘅嘢蝴蝶嚟揾你。就會揾你啦。同埋，如果而家都拍緊拖嘅你，喺一個唔開心嘅 relationship 入邊，你都唔好因為會諗可能我結咗婚之後佢會對我好啲，可能結咗婚之後佢都會改。即係你要有呢個勇氣去，即係我哋唔係教人哋分開分手，但係即係真係如果你又喺呢一個困境已經係可能 spend 咗幾年都係有同樣嘅問題，都係同樣嘅問題會令到你唔開心。結咗婚唔會令到你100% 可以解決到咯。跟住當然有例外嘅，唔係一個終點。係啦，但係千祈唔好諗住咁樣，即係你都要諗下，如果你拍拖嘅時候佢已經係咁樣，你真係覺得結咗婚之後係真係會有改變，咁我又覺得即係你一日未結婚，其實你一日都仲有選擇咯。咁就唔好因為驚自己呢個真係 ultimate self love 咯，即係你要相信自己係值得更加好嘅。如果你真係覺得唔開心嘅話，你就要選擇自己錫自己，自己去 walk away，然之後增值自己，然後可能你 attract 更大更好嘅蝴蝶嚟揾你咯。focus on 自己係真係好重要，即係 relate 翻我哋之前講嘅話題就係 self love 咯。係，就好似我哋第一集咁。冇錯。想睇就睇翻第一集啦。係啊，冇錯。係咯。好咯，咁我哋今日都差唔多咯。希望你哋中意睇我哋嘅片咯。咁我哋而家今日拍到第6集，咁我哋都喺呢個過程都有好多嘢要學啦。咁如果有啲咩你哋想我哋做嘅，或者想我哋explore 下嘅話題，你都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哋聽。Thank you，你哋 support 我哋。Yeah。Cheers。Bye。